去紅橋，去大埔，去元朗，大樹下唔該，亞瑤頭啊唔該，教育路啊唔該，公庵路啊唔該，田寮村啊唔該，入建啊唔該，大棠啊唔該，大棠啊唔該，放低佢啦，白沙唔該，大樹下唔該，大樹下唔該。啊！咁咪就係 A86 飛到老母冚家產。今日咁多鳩噏爬嘅 ，YT 條友鳩噏完，到陳柏宇條友鳩噏，哇！各位兄弟，點解佢嘅頭喺出邊嘅？點解佢喺出邊嘅？咁特別嘅佢，使唔使趁冇嘢做摘下帽先？坐喺個位度點摘啊？喺紅橋上面屌翻串沙爹燒賣先。喺紅橋我而家屌柒你先啊！我城市嘢關你交事咩？你肚餓你自己嗌外賣啦。又係嗰啲食物撚過兄弟。去大埔屌串三多先，屌隻三多炸髀先。去紅橋屌個金銘先，屌個串燒先。去元朗屌個燒賣皇后先。頭先對住個阿叔又唔叫我夠膽屌，你哋對我冇威脅啊嘛？阿叔對我有威脅，只能夠講顏色教練都算係欺善怕惡嘅人，因為我就係喺聊天室入邊，我就等於有刀，我隨時就可以捅你。陳柏宇點解可以咁多鳩噏嘅？譬如話，你會唔會有陣時突然之間諗一啲好 dark 嘅嘢嘅？有個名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英文係點樣？我唔知啊。係咁鳩噏，去新墟啦！指揮撚出場啦，各位兄弟，僅次於食物撚，僅次於食物宵夜撚，指揮撚又出場啦！呢度去嗰度，嗰度去呢度，指揮撚。聊天室只有一個人有資格指揮，我就係牙朗。陣間如果有機會翻到元朗就食嘢啦。仆街，原來我老婆 WhatsApp 咗我問我食唔食嘢。顏色教練今個星期有冇心事？有，我頭先俾白卡佬嚇親，上個星期就俾大雨嚇親，今日就俾白卡佬嚇親。我老婆尋日同我講咗一樣好搞笑嘅嘢，佢話大外秀每次回覆佢嘅 story 嘅時候咧，都係同大陸有關啊。佢話我老婆就話呢幾日翻大陸，大外秀就回覆佢 story， 俾料佢話佢一定要食咩中國零食，跟住佢話對上一次大外秀回覆佢嘅時候，已經係佢上次去上海嘅時候，又係俾料佢。大外秀簡直就係大灣通，中國 KOL。大外秀成日翻上去玩原神，冇錯，佢成日去參與嗰啲原神活動 event 展覽，冇撚搞嘢。大外秀好似成日上去鬆腿，你做乜屈人 ？Cass， 你係咪屈人？你有咩證據？冇證據就係老屈，係咪各位兄弟？今日你可以老屈大外秀，他朝有一日你可以喺第二個台度老屈我。顏色教練好似成日翻大陸鬆腿，今日我唔制裁你，第日我咪瀨嘢，定係你有證據 ？Cass， 我都想你係清白嘅，因為咁就證明到大外秀成日翻大陸鬆腿啦。有咩證據？但係冇 ban 我啦 ，sorry。吹撚脹，吹撚脹。Cass 已經今時唔同我就各位兄弟，點解佢會講啲咁嘅嘢㗎？冇 ban 我啦 ，sorry。做乜撚嘢？屌你老味！做乜交嘢各位兄弟？因為佢好耐冇俾人 ban 過，所以佢想申請俾人 ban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哎呀，喂，唔好意思，唔講啫，唔好意思啊。根據睇台觀察，顏蛇 ban 人係冇 warning，冇錯。通常我大聲去警告人嘅時候，我就係唔會 ban 佢嘅。我 ban 得嗰啲通常我都係手起刀落，唔會有機會解釋。上次去夜晚買宵夜麥當勞嗰陣，又有兩個手足認得我，跟住嗰個手足無啦啦話你皮膚超好，顏色教練。我話唔係嘛，多謝喎。我未講完，佢哋一男一女，講嗰個係女嚟噶，條仔好老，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講啦。哦，係咪自己餵唔飽自己老婆啊？話俾我聽啊！我幫你餵飽佢，一人少句啦，你收聲啦！咩啊？啤！哦，係咪自己餵唔飽自己老婆啊？話俾我聽啊！我幫你餵飽佢。係咪估佢唔到咧？我完全估佢唔到咧，唔使咁撚爆係嘛，維維咩戲我唔知啊，我就知好搞笑，好搞笑啊！你完全唔知道啊，點解佢會突然間咁樣做？好撚震撼啊，各位兄弟，好撚震撼啊！嗱，前面呢個女人似係搭的士，中啊，冇得炸啦喎呢下。OK，number one， 大樹下唔該，大樹下唔該，亞瑤頭啊唔該，大棠啊唔該，大棠啊唔該，我唔係好貪㗎咋，大樹下唔該。唉，算啦，僑興路都殺啦，白沙唔該，
公庵路啊唔該，大棠唔係大興啊，同心村殺埋啦，翻元朗殺埋啦，唔好蝕啦，同心村做埋啦，田寮村啊唔該，入建啊唔該，教育路啊唔該。今日我一開頭我喺架車度車住同心村條友嘅時候，我一路喺條街度行咧，其實我一路望緊有冇正義朋友啊，有我就掟佢落車噶啦，我一路就係望緊，但係睄極都冇，唉心諗就嚟到啦，唉算啦，放低佢啦。佢唔係啊，佢一路喺度吟沉吟緊我。白卡佬個仔喺度係咪真？信佢老味有味咩？屌！未受你所吸引。準備啊！只受你所，唔係就咁所啊！只受你所，佢係咁樣啊！只受你所吸引咁樣，只受你所，呢個錯，佢第一個音同第二個音係唔同喎。只受你所吸引，無法想像顏色教練的士台短短1個月由500人升到1000人大台，咁你錯啦，係第一日已經有1000人，啲人係俾我屌走噶，我係故意抑制個人數噶，只係抑壓完啲人又犯賤忍唔住就翻嚟啫，我肯定有啲俾我屌過嗰啲唔敢出聲嗰啲人而家都有睇，就係你啊，唔使兩頭望啦，只不過佢哋而家唔留言啫。因為顏色教練的士直播實在太吸引啦，佢哋唔睇根本就冇嘢做，出邊冇一個台打得嘅，各位兄弟，就算冇客都只能留喺呢度。今日冇 J 台啫，即係顏色教練嘅直播已經係1人之下萬人之上啦，各位兄弟。你好去邊啊？未落花園咯。哦，收到。60多隻。呢度咁撚多的士啊，各位兄弟。呢啲的士係冇人租嘅定係咩啊？各位兄弟，我哋喺咩屯門度等馬鞍山小子啊？我驚等了一個寂寞，我係咪仲傻似隻豬深信佢係真係 call 車啊？各位兄弟，我仲深信有奇蹟，我知道啦，我俾嗰個公里數係蒙蔽咗雙眼啊，令到我失去咗理性，因為我聽到馬鞍山發光，所以我不願相信係假嘅。佢係咪第一個玩嘢 call 車？梗係唔係啦，你都唔知一開頭一條蛋散幾撚煩，又話咩今日一定要你上大帽山，千色去大帽山做唔做？今日一定要帶你上大帽山，你咪撚走嗰條白卡友，頂佢個肺，周圍都係白卡香港。又有第二條 C 追撚，有條 C 追撚喺元朗嗰度兜撚咗幾個圈，都會喺我前面定唔知後邊出現嘅。嗰條 C 追撚揸住架車係咁追撚住我，跟住無啦啦閃我高燈又打個尾燈咁樣，係咁吊鳩我架車。師傅澤豐花園閘口嗰度，跟住天慈輕鐵站，跟住就天水。110啊，多謝。大笨爺，大心仔，拜見大盤亂活玩嘅放快揮，為滿體人生氹梯不氹梯，低 B 仔傾酷仔，股票大盤亂合玩嘅放發揮，盤鬆更必勝勇敢。大心仔冇錯。正確啲嚟講係木字邊嗰個心，熟到我藏歌中粉嚟㗎，係啲人係老屈，我係黑粉嘅，我係藏歌中粉嚟嘅，啲人老屈，我係藏歌黑粉。收到風我唔睇心事台，最新一集係你想唔想含佢條撚啊嘛？師姐半年冇同男朋友搞嘢啊嘛？師姐個男朋友有個唔知咩病，我唔記得咗呢個真係。我唔記得咗嗰個咩字，精華撚？喂，精華撚係緊㗎啦，大佬，你冇撚嘢係嘛？我日日都揸緊的士，點樣一路揸車一路睇啊？你老味，精華撚係緊局嚟㗎啦！我一路揸一路睇 live，你先驚啊，細佬！屌你個閪，我就梗係精華撚啦，大佬！再講睇精華係咪得罪你先？啊！而家個個好似你咁24小時唔使做啊！你條死廢青冚家產，翻工噶嘛，大佬冇錢咁破產噶嘛！屌你！睇精華有咩得罪你先？有咩得罪你先？而家睇精華就唔係之前，而家睇精華就要俾你睇 live 歧視。哇！你老味，你肯定係嗰啲25蚊屌柒嗰啲白名仔嗰啲撚樣喺度拎優越感自稱高人一等。我哋仲話自己叫盧卡古，你老味。簡直就係侮辱咗盧卡古，盧卡古就係無私咁樣喺前鋒嗰度做奉獻。盧卡古唔入波，佢都唔歧視任何一個隊友，幫手得身位，拉開對手，拉一個身位俾夏薩特去入線。當年夏薩特同埋林柏特能夠有咁多空間去射波，就係因為盧卡古夠大隻，引開晒對手嘅防線。你簡直就係侮辱咗盧卡古，鳩一扒你戇鳩！我 TG 曲個名叫元朗盧卡古啊，屌你！但係我嗰日咧喺 Flash 嗰度咧。
播咗條盧卡古嘅比利時入波嗰條片俾我老婆睇，我話俾你估下呢個乜水你識嘅，佢估咗好耐都估唔撚到，又話咪包皮，又話咪 C 朗，又話係美斯，佢又話全部都我都話唔係，我話你識嘅3個字佢估唔到，最後我開估，佢就係盧卡古，跟住佢話吓，原來盧卡古係咁嘅樣啊，好啦 racist， 收大哥，盧卡古，你中間。顏射幾時有波踢？想飲免費水？咁你唔好玩啦，聲冇免費水呢壇嘢，你收錯風啦！想踢波可以，但係冇免費水，你唔好再講免費水啦！好撚傷心，已經輸咗50蚊。呢條冷淡 VB4776食屎啦！拍後啲得唔得啫？喂，咪水邊圍去屯門啊？師傅啊，係，我想請問下咧，草蜢咧冚咗期之後咧，可唔可以出九龍110蚊，乜撚嘢多過香爐多隻鬼啊！你係咪戇鳩啊？咁我咪日日要喺運輸處嗰度斬鳩啲人，唔撚俾佢哋考，咪撚考啊！你咪撚考的士啊！我屌你老母，你死撚開啦！你哋咪撚考啊！你彈開啊！黐撚柒線你老母，唔知你啱啱柒，我唔撚鳩啦！真係笑死人嘅真係，多過香爐多隻鬼都噏得出，真係終極9唔搭8你真係自撚樣。不過我想講咧，你哋係咪判斷緊佢哋兩個係咩關係？佢哋一男一女，我已經心中有數個兄弟，會唔會係親戚？如果係親戚，只得一個機會啫，就係、我係你老表，即係親戚啊！哇，咁撚多人啊！係，hello， 有冇封煙啊？多謝，我有啦。有。天華有冇街童啊？而家大把啊！唔係，其實電視台有大把啦。而家好多街童嘅喎，係咯，多過以前喎。電雞檔聽過未？電雞檔係載客炸哥行馬路冇錯，打保安。打保安，我屌啊！多謝你先，多謝晒你哋，拜拜。奇博奇突然過生個兄弟，好消息突然過生，老闆仲未買 ，OK 嘅，因為老婆仲瞓緊。喺 app 嗌咗先，籠中之王你咪戇鳩噶！我而家嗌完，仲要車埋啲客。咁個餐咪凍撚晒咯，豉椒白喺 app 嗌咗先都噏得出。第一次睇我直播，多謝支持你好。哇，有張電競凳喺度一個兄弟，條鎖鏈咪鎖住張凳啊！佢附帶交火，交你老豆，人哋2個人有客上車啊，交火！屌你個個都俾你當係拆家，唔撚使玩啦！有咩人係唔俾你哋當係拆家嘅呢個兄弟啊？我發現所有人去到你哋手上面都係變咗一個拆家，毫無生機，一啲機會都唔俾。總之係2個站嘅，就係交貨、帶貨，來回就係運毒。我屌你個閪！女就係咯，嗱，女你哋又唔當係拆家嘅喎，傻㗎！呢2條天水友基嘅大佬佢哋。今日俾8級佬攞刀捅我啊！卡神，唔好提啊！一鳩俾人捅撚咗，我而家帶傷上陣嘅，俾人捅到撲街啊！其實我有少少想食成哥，但係如果我食成哥咧，我就背叛咗我老婆。我唔可以背叛我老婆，我覺得同出軌冇乜分別喎，兄弟，絕對係不能接受，得唔得？2個人一定要同甘共苦。你三聖海旁，我唔知我究竟行過去定係喺度等。都好危險啊！我原本見佢紅燈啊嘛，你停過去，我諗住行過去之後發現咦綠燈啦，非常危險。有啲三聖係三聖海旁。地鐵的士站係冇的士噶咯？點解？呢個點？嗰度係啊。我走咗尾班車啊，冇人噶啦。哦，我啱啱尾班車出嚟，然後發現的士站冇車，我先行落嚟揾。原來行完路冇的士行到過嚟呢邊先知啊。係啊，冇噶啦。太夜啦，上到去都冇客 call Uber 咯，下次可以試下。會㗎，如果行落嚟冇的士嘅話，我就 call Uber。咁啱行到過嚟過馬路嗰陣時，見到有2架，我有車啦，終於。啊，太好啦！我由上邊行落嚟，一架都冇。呢度係咪？好啊，37啊，63蚊，多謝。哦，多謝，拜拜。佢係咪嗰啲女僕咖啡廳嗰啲員工嚟啊？
啫嘛。知我未見過人係有禮貌到揀樣，有禮貌到得人驚，真係唔使咁有禮貌係嘛？我知咩人會咁有禮貌過兄弟？日本人，唯一個可能性就係佢係日本人，佢係自的定咩啊？喂，你唔係截車，你唔好行馬路啦，你老味，你人嚟噶，更加慘，有冇尊重過自己係人啊，大佬？以為自己車力過人啊？你車力過人，我就俾你行條街啫，黐孖筋，咁多嘢唔行馬路，冇品。巨人睇到邊？野獸巨人上咗船，知唔知邊度 ？Kansas City 其實你有冇睇過噶？你冇睇過，你都唔會睇噶啦。你知唔知咩叫劇透啊 ？Kansas City 劇透係個集數啱啱出嘅時候，跟住啲人喺度討論，跟住我未啱啱出，我未睇，咁先叫劇透。大佬完撚咗季幾年啊 Kansas City。即係我同你講翻2023年叱咤樂壇邊個係金獎，你就話我劇透，因為你未睇係咪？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啦，即係我而家話俾你聽 ，Iron Man 死咗，黑寡婦死咗，我就係劇透係咪？冇嘢係嘛？咁你即係綁架我啫。佢今日已經係第二次定唔知第三次引我 ban 佢。呢條友一直喺度做埋啲古怪嘅動作，想引我 ban 佢個兄弟。Iron Man 死咗。Iron Man 就嚟復活啦，大佬！人哋翻山添啦，佢叫咩 ？Doctor Brooms 啊，定係 Doctor Zoom 定係乜嘢啊？個兄弟佢叫咩名啊 ？Doctor Doom 啊 ，Doctor Doom 定係 Doctor Boom 啊 ？Doctor Doom。最後冇個兄弟，朗屏站 Number 2，再見。收工入戲 ，Doom's Trailer， 食麥當勞早餐啦今日。我決定買一個豬柳蛋漢堡，一個魚柳包，再加一個板燒雞腿柳柳粉，再加一個熱香餅。各位兄弟請咗個靚女喎，我超級極度懷疑佢係車房仔條女，冇理由有個紋晒身嘅靚女喺度做嘢嘅。冇水嘅，冇食飯啊，冇食飯喎佢。哎呀，你小心啊，冇食飯喎。會唔會有啲唔太好啊？早餐快閃咩話？乜撚嘢啊，各位兄弟？有冇人食過？有冇人食過？少收到。唔怪得要減3蚊啦，我屌！各位兄弟，你哋覺得我老婆中意食鱈魚定係食魚柳包定係食鱈魚帽？阿里 Pay HK 有5蚊麥當勞優惠券。阿里 Pay 減5蚊喎，各位兄弟，爽唔爽？豬柳蛋、板燒雞、魚柳包加購啊！加購一個熱香餅。呢個係咪你女朋友仔啊？嚇？以為你女朋友仔添，拜拜。呢個係咪你女朋友仔？佢係咁屌我。佢話唔係，佢話佢喺度做咗好耐，最近先至翻嚟撈嘢，可能係使晒啲錢啊，翻工咯，好正常啫。學生女，我老婆都係咁噶啦，不過我老婆使晒我啲錢，2個包，2個薯餅，一個通粉，3隻熱香餅，唔使俾老婆鬧啦啩，仲要爆數翻屋企，應該有嘉賞係嘛？係咪啊，各位兄弟？係咪有獎勵先咁樣？應該雖然冇喺瞓之前準時食晚餐，但係揸到4點，為咗屋企揸到4點，然之後再買齊食物，再攞埋翻去，你一擘大眼就有得食。即係好似啲人股市啲人打仗咁樣，雖然第一仗發揮得唔係幾好，
但係最後凱旋回歸，仲要係領功嘅嗰隻，應該有得上係咪？哇！醉晒呢兩個，醉晒。車完白卡冇穿冇爛已經要上，識啲嘢。大難不死，知唔知下一句係咩？各位兄弟，大難不死之後，梗係要做翻個愛先啦，慶祝下。大難不死，做愛慶祝，係咪好合理？各位兄弟，應該準備有得攞啦。我都係車手，你哋喺度等啦，我攞嘢。大樹日東路去天水圍，撚係嘛？耶穌都阻我唔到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要翻屋企啦。個 Uber 全日都冇貢獻，而家仲要響啲垃圾潤我。收台先啦，各位兄弟，都係嗰句啊，攞早餐翻屋企冇手，提早收台啊，同唔到大家翻屋企啦咁啊，拜拜。的士狗，死食屎狗！的士狗，我屌你老母臭閪，食屎啊！